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大點擊一台，我係獨角豬。唉，好啦，終於咧正正常常可以錄呢個做節目啦。咁啊，出邊咧都有啲人講嘢都會好大聲，我希望咩啦？我睇下有咩方法改善啦。譬如唔好話買支咪啦我都有我收入都有限錢嘅，我都而家諗緊睇下點樣做啊。好啦，我今日講啲咩咧？我唔知點解我一唔講咧。我唔講阿振興咧，我就會跌標嘅，或者係跌一啲或者我個訂閱就會減嘅。我唔知點解，你哋係咪好中意阿振興咧？我唔講振興得唔得咧？要我你留言講俾我聽我因為咧有人話俾我聽話唔想聽阿振興，我先唔講振興㗎，知唔知啊？你係要逼我講振興真係〜振興冇消息講啊嘛，唔通講佢都有啲嘢講嘅，不過我唔想講阿振興啦咁解啫。好啦，今日講咩咧？27號嗰日咧就傳來咧，阿鹹伯咧就鹹圈咧就離世，享年77歲。鹹圈係邊個咧？就係梗係同河馬嘅老公啦河馬個老公。咁呢個問題咧遺留咗一個問題，佢究竟有冇離婚呢？如果佢冇離婚呢，麻煩啦，就會爭遺產嘅呢單嘢。其實成件事呢，我自己個人咁睇，成件事係一個悲劇嚟。點解係悲劇呢？子女反對個老人家去揾個本，已經係一個問題啦。子女亦都冇關心過老豆。又係一個問題呢樣嘢咁其實大家都有責任嘅。鹹圈就鹹濕，又係一個責任嚟嘅。咁先上到呢個河馬嘅檔啫呢樣嘢，佢唔鹹濕就唔會上咗河馬個檔咁呢樣嘢就另一樣嘢啦咁河馬係咪劏豬凳咧？我諗係咪要開一集嚟討論呢？大家需唔需要呢？你如果需要嘅，答個。如果河馬係劏豬凳嘅，係就一字，唔係就二字，係嘛？咁樣如果係劏豬凳就一字，唔係就二字啦咁樣啦，咁樣講啦，好公平嘅。呢件事咧，其實好小事嘅，表面上就問題係乜嘢咧？就有人背後推波，推咗波嗰個係邊個啊？其實阿振興都有份嘅，阿水哥都有份嘅，嗰啲人水哥振興有份嘅，特別係振興啦，不遺餘力啦，落到嚟香港係咪先呢樣嘢？跟住好似即係。從此咧就呢個擺拍文化咧就開始形成啦，呢樣嘢，原來你叫原來兩個阿公阿婆兩個嘴嘴咧，原來有咁多 view 㗎。好啦，你哋兩個我揾佢阿公阿婆，你哋喺公園度嘴嘴啦，即刻有10萬 view，咁我又有錢袋啦，幾好，獨家嘅係嘛？係咪咁咧？咁咪知道原來呢度係財路嚟嘅，咁於是乎咧就揾一啲臨時演員去做呢啲嘢啦，跟住可能揾唔一定揾阿可伯或者阿河馬呢啲，可能揾一啲可能到時時三姑六婆三姨太四舅公嗰啲咁嘅人出現㗎啦。咁到時時咧，你發唔發覺香港變咗是非之都咧？係喎。我發覺係嘅喎，真係喎，因為佢將呢套文化帶咗落嚟啊嘛，咁其實呢套文化咧，其實上邊都禁嘅，根本就估唔到就搞到個結局咧，而家咧跟住後尾又整個溏心風暴，跟住咧就繼而呢一個變咗一個謀殺案定咩啦誤殺案啦呢類嘅嘢啦，去到跟住上埋 court 啦。上埋法庭，跟住嚟講判埋啦，判埋冇幾耐，瓜埋啦，咁樣
成個古仔告終。咁我唔知阿振興咧，下一個古仔係寫乜咧？啊，你好中意呢啲角色裏邊都一定有人死喎，包括大林啊，我唔知阿響伯會唔會咧揾你咧？你生前有揾過響伯個，好似係咪咧？呢樣嘢揾過響伯個喎，佢喺法庭嗰度出面揾過佢，叫佢點樣話支持佢啊咩成？你而家人哋死咗啦，你會唔會燒啲金銀衣紙俾佢啊？阿振興，振興，嗱，聽住啦！如果你認為振興係唔會燒呢個金銀衣紙俾佢嘅，就打個0；如果會咧，你就打個4。呢樣嘢我分清楚，應該我知道咩啦。咁樣啊，咁我知啊。如果唔會嘅就係0，會嘅就4，燒衣紙俾阿響伯啊。不過應該唔會噶啦，佢有錢佢咩成啊嘛。因為你有用㗎，你燒咗啲陰司紙俾佢咧，你會發財㗎。我話埋俾你聽啊，你信唔信啊？你唔信唔緊要㗎。記住燒金銀喎，唔好燒陰司紙喎，陰司紙未必通行嘅喎。燒啲溪錢俾佢啦，嗰啲殺恩嚟嘅，咁樣啊。咁振興，你呢一個導演，你下一套係咩片咧？係咪想逼死邵子峰咧？呢套叫做逼死邵子峰嘅片咧，上咧，我覺得係會不過問題你都拍唔到，拍唔成嘅，睇怕你呢套片都拍唔成。你哋嘅主要演員光頭棘已經已經就快要被上庭啦。嗰啲燒鵝嗰啲民蟲嗰啲人亦都唔知點啦呢樣嘢嗰啲咩法蘭西多士同埋三夫我唔知三夫係咩啦，係咪三款一夫啦呢樣嘢一妻三夫係嘛叫？係喎，佢可能個日本名叫吳妻三夫可能個名個名叫吳妻三夫呢樣嘢我日本有個姓叫吳妻噶嘛，佢可能係姓吳妻啊嘛三夫邊條友叫吳妻三夫？我諗咧。咁真係死啦！因為佢真係多襟兄弟真係即係咁樣講佢老公真係多襟兄弟呢樣嘢。睇下先唔好意思，8分鐘我講咗咁我講耐少少啦。咁咧呢班人喺度作古仔，不停咁作邵子峰嘅嘢，即係其實係類似到好似河馬咁嘅劇嘅。不過問題呢套劇咧，河馬呢套劇咧就拍咗2年㗎啦，足足終於由響伯身亡咁就終結㗎。會唔會有續集咧？我唔知道。不過應該咧，河馬咧另一個演員河馬應該都唔會再演㗎啦。佢如果正常嚟講，佢應該會出嚟講下嘢㗎嘛？點解佢唔出嚟講下嘢咧？應該佢都唔想拍落去㗎啦。呢樣嘢，因為拍落去咧，其實都好辛苦嘅。同埋一樣嘢咧，冇人同佢唱呢套戲咧，佢好難唱得掂㗎。但係邵子峰咧，佢就諗點解你要逼邵子峰拍埋落去咧？仲要咧，其實咧，你嘅目的就係想邵子峰死。都係你兩個出品人，嗰兩個出品人話要咁做嘅嗰兩個出品人係邊個嘅？大家知㗎啦，一男一女即係俗稱狗男女啦我哋話呢樣嘢狗男女啦咁樣稱呼啦如果唔係狗個人唔係狗嘅話，點會係咁你係振興，你係人哋身邊一隻狗嘅我當你俾人哋亂咁冇嘅。
咁呢啲我唔講啦嚇，費事啦，即係你覺得好似侮辱咗我啊！根本不嬲你嘅人價值1蚊越南幣都不如，我可以話，唉，呢樣嘢我咁樣講。咁另外一樣嘢咧，嗱，我希望一樣嘢咧，河馬事咧發生咗之後，唔好再繼續有發生。邊個家庭身上都唔希望有發生，發生咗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即係講真啊，因為呢啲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啊！大家聽我咁，我覺得老人家係需要有個本嘅係正常嘅啊。但係問題你哋嗱，我可以話你哋班仔阿坎伯啲仔女，你哋有冇同阿河馬嗰陣時去認識呢個人嘅時候，究竟係點咧？我覺得一樣嘢你哋係冇，先至出現呢啲咁嘅慘劇，你明唔明啊？你可能你提出一樣嘢就話可伯結婚嗰陣時咧，你就反對，提出反對嘅理由。但係問題你提出反對理由啱嘅，但係問題你有冇同佢講個後果係點咧？你哋冇啊嘛，我唔知你班仔女有冇，我唔知。但係我覺得你係講害處多過好處嘅去諗嘅，咁但係問題就話你點解你哋唔去嗱？你阻止有阻止，但係問題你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一樣嘢咧，點解咧？我唔知啦，其實可以避免呢樣嘢嘅。講真，我唔知點解阿河馬會講到呢樣嘢，佢都顧住嬲尾嗰2年，結果俾佢講盡顧住嬲尾嗰2年，結果就慘白就真係呢2年啦，過埋呢2年就咩啦？真係呢樣嘢係咪？哇！係咪河馬係咪真係揾個睇相佬睇過慘白嘅相咧？我諗有，我諗應該有，攞佢生辰八字去睇過，知道佢活唔到幾多嘅，佢可能計個數，佢先至同佢不如咁樣嫁咗俾佢啦，等佢死咗之後，跟住掠佢一筆啦，可能係咁啊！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係咁嘅話，我覺得河馬係有預謀嘅，不嬲都係人都。但係問題咧就點講咧都好啦。就問題咧就點講咧？點解佢即係其實咧佢玩到後尾咧？其實佢開頭玩嘅話，玩咗1年半載已經開始冇癮嘅，我知道想收手嘅。但係問題收唔到喎，收唔到手點解？都係阿振興嗰啲人咧，逼死佢，逼死坎伯嘅其實逼死坎伯嘅，仲有阿門嗰啲都係嘅，阿門啲撚樣阿門都係一個柒頭嚟嘅你記住，你唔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求，你就唔好叫阿門，知唔知啊？阿門你冇資格叫阿門㗎好啦，仲有邊個咧？文思同文進呢條撲街咧，我都要咬下佢。點解咧？佢開頭係黐住阿大肥嘅，後尾就鬧蒲鋒鋒啊嘛。其實同鬧蒲鋒鋒翻鬧咧，其實係一個做場戲，俾人睇到咩？但係暗地裏咧就派咗阿 Ken 咧，就去咗阿大肥嗰度，唔知傾啲咩密偈咧大家諗下啦咁好難怪我會覺得阿大肥會埋咗阿蒲鋒鋒嘅堆喎，呢樣嘢係咪先？因為你講真，阿司同文進你同阿蒲鋒鋒都係有偈傾嘅人，我唔相信佢，你係咪拉攏阿大肥去同蒲鋒鋒嗰度？我覺得係嘅。不過問題睇下大肥肯唔肯去澄清，佢一日唔澄清咧，我諗好多時我都會當佢係蒲鋒鋒嘅夥伴即係震撼嘅 friend， 明唔明？好啦，講到呢度，
未訂閱我嘅人唔該訂閱大點擊一台，退咗訂嘅人我都希望你重新訂閱大點擊一台，係退咗訂嗰啲人啊，重新訂閱大點擊一台啊，咁俾個 like 我，留言分享出去，多謝各位啊！睇咗咁耐啦，睇下先。